有啲黐線，仲有喎，仲有喎，我話俾你聽啊！佢話地鐵內咧嚴禁飲食咧，你留意下咁即係你地鐵職員都唔準飲喎，你係咪啊？我見過啊，你唔好講笑，你睇嗰啲喺月台嗰啲波板糖，即係攞住個波板糖嗰啲咧，即係話咩唔好沖門嗰啲咧。佢哋自己都袋住支水嘅，你睇下，佢哋自己袋住樽水呢，就喺度得閒就飲下，得閒就飲下，咁就係其實係雙重標準咯。如果你話喂咁你話驚倒瀉呢個原因，如果係咁嘅話，咁你啲人都有機會倒瀉喎，係咪？你係咪保證先？佢話你啊，我一定肯定，我哋地鐵員工呢，就一定呢，就唔會倒瀉水嘅，我又唔信啊！即係咪真係咁勁啊？一滴水。即係滴水不漏啊！即係連聚權成龍咁樣擺喺嗰度，永遠唔漏咩？係嘛？黐線嘅，有乜可能？係嘛？咩地鐵職員可以問自己啊？我而家飲得水未啊？可以飲得啦，你飲啦。跟住我呢位特播盲點喎，我真係犀利啊！你又問得好啊，你真係好嘢，好嘢。我錯啊！地鐵可以問自己嘢，佢問自己食。哦呀，可唔可以食嘢啊？食啦，可以啊，食啦，食大啖啲，開心啲。好嘢，好嘢，好嘢。我錯，因為我甘拜下風，小弟古美門第一次輸啊！我自古美達首次承認一個辯論失敗啊！我呢個論點係有唔完美嘅地方，俾你一嘢擊破，俾你一嘢打沉。呢位兄弟真係超勁，邊個係第一個講咩開問？我可以問自己啊，係嘛？唉，真係黐孖筋。跟住仲有咯，跟住我見到咧有啲人留言嘅，有啲人喺呢個新聞度留言就話咩話唔好帶遮啦，係嘛？我哋帶遮，跟住你落雨天，跟住你即係你攞遮擋雨啊嘛，跟住入地鐵咧肯定滴到周地仲多水啦，仲易跣親。你話不如話喺入閘度用嗰啲金屬吸嗰啲吸磁石咁即係吸毀咗你把遮走啊，或者點啦，唔好帶遮入嚟啦，啲遮滴出嚟嗰啲肯定。total 即係嗰個雨量嗰啲水嘅容量啊，肯定多過你倒瀉水啊！有乜可能係嘛？如果你真係驚倒瀉水係會跣親人啊，或者咩？你嗰啲遮淋落人哋嗰啲啊，仲勁啦，係咪先？咁啊，有好多人喺度講，仲有啊，有啲人有講啊，有啲網友啊留言呢，就話啦，哇黐線！如果你搭去咩羅湖啊、咩屯門嗰啲，差唔多個零兩粒鐘。個零兩粒鐘唔飲水啊！叫人即係叫我話你飲呢，你又出閘飲啊，或者落去地鐵度咩問職員去票務。你而家有冇你而家飲水係咪會去嗰個咩票務處度問敲門？我而家想飲水啊，先生。佢話票務處職員哥哥，我而家想飲水，飲唔飲得啊？可唔可以飲水啊？之後佢話哦飲啦，之後全排晒長龍啦，做到你黐線啊！我話俾你聽，仲癲。有啲網友就咁樣留言咯，佢話不如發起一個飲水運動，唔係我講噶，戴定頭盔先，係嘛？我都唔鼓勵你咁做，佢就話發起一個飲水運動，佢啊就去即係咁問啲職員咯，飲唔飲得水啊？飲唔飲得水啊？飲先啊，哥哥飲唔飲得水啊？姐姐飲唔飲得水啊？咁樣就話發起啲運動咯，佢話睇下你咁樣咯，但我就唔鼓勵你咁做嘅嚇，唔好做呢啲事情。但係呢個就係佢有啲人就咁講咯，即係有呢啲咁嘅言論話俾你聽，係嘛？咁就係咁樣咯，我就覺得呢個條例啊擺明有問題啦，大佬仲喺度死雞撐飯蓋，咁你唔好飲咯，好啊！而家開始唔好飲，佢嗰啲大把七仔嗰啲租嗰啲鋪全部吉鬼晒，地鐵大把。講真，地鐵租最多一定係間都有七仔 OK， 一定係嘛？肯定全部搞即刻全部唔租咯，好啊？全部撤走晒咯，好嘛？係嘛？你點睇？你話口水算唔算係 beverage 啊？梗係唔算啦，呢啲係身體體液就唔計，就唔係計咩 beverage。
點會點會計啤嚇 drink 都唔計啊？你啊，除非你有賣一樽口水咯，人類口水喺七仔賣咁樣就可能可以計啊你係咁攣口水收集一樽口水攞嚟賣咁，我可能我我唔知喎，問下鬼佬，幫你劍橋嗰邊問下，幫牛津同劍橋問下呢個。幫你劍橋牛津問下啲博士英語博士啊，英語教授，之前嘅波好移通發音嗰個叫咩啊？咩？劉家傑啊，我幫你打去問劉家傑口，如果有得買口水一樽樽嗰啲叫 beverage 定係 drinks 或者點樣啦？我幫你問一下，查一查，係嘛？好啊，好啊，哇！笑到我黐孖筋嘅呢個新聞真係笑到死，可惜啊，俾人攔到個波啊！你點睇啊？你估呢個條例會點咧？講真，係嘛？哦，唉，點解控佢出界？你哋覺得會點啊？最後會唔會？最後我估都而家佢風頭火勢嘅，佢本身一路拖延時間呢條條例都未必搞得掂嘅。但係佢而家係即係喺度，即係風頭火勢，仲喺度串共嘅，睇怕就啲人又會好多人抗議啊成嘅，咁就未必可以頂到咯。地鐵就可能有機會就廢除水可以飲，其餘就唔飲得嗰啲咁樣咯。講真，你食藥嘅，你搭下地鐵。咁點啫？而家夠鐘食啊！佢嗰啲係即係心臟病藥嘅，打個比喻，利底丸乜鬼嘢就死啊！跟住你就要去即刻衝落去問職員啊，仲去食啦！第一件事，如果你冇問準食我啊，話知你救命啊，俾2000蚊嚟啦！講咁多嘢，話知你死啦！俾2000蚊嚟咁樣啊！即係如果佢假設真係救命，一定要即刻食藥噶啦！你係唔俾佢地鐵要求唔得嘅，冇問準職員 no 唔食得咁樣，咁樣冇都完全係唔合乎道理，唔合乎道義咯。加上呢一樣本身就已經係冇人權啊！我個人認為係冇人權。我勸佢加一樣嘢，嚴禁呼吸。我之前都係講話不准呼吸。如果你要呼吸呢，就問職員啦。因為你自己自攜氧氣筒嘅，地鐵有空氣啊賣唔知幾多蚊一個鐘，係嘛？點睇係嘛？又餵奶喎，即係 BB 仔唔知啊，咁啊呢啲啊，即係更加冇可能啦，水都唔俾你飲啊，點會俾你飲奶啊？話知你 BB 喺度喊狂喊，嘈喧巴閉啊，唔得喎，你話？有啲人話你做咩唔俾你 BB 飲嘢啊？睇個樣啊知喂，即係等餓奶啦，快啲啦，係嘛？跟住佢話要俾2000蚊喎，你幫我俾啊？個師奶咁講喎，係嘛？係嘛？你都唔知點做，即係呢啲係咁樣咯。黐線！有人話咩食藥用口水嚟吞大佬啊？要呢啲唔好，你水係為咗你知唔知有咩用啊？係嘛？攞去送藥係都可以加速消化溶解嗰啲藥嘅，大佬。你齋靠口水嚟溶咩？係嘛？同埋有時有啲藥丸呢，你唔攞水送呢，會棘喺食道喉嚨嗰度啲位啊！你知唔知啊？你啊阻礙吸收嗰啲啊，你就係想一嘢懟落去胃嗰度啊嘛！你知唔知啊？BB 死咗點算啊？哇，係啊！你問佢，你問我冇用啊！我又冇話唔俾你飲，關鬼事！你問地鐵咯，你話餓死咗咁點算啊？咁啱。如果你喺最後，我都有講過呢個假設題目啊。如果你已經呢個人係啱啱好求生，荒島求生，已經71個小時冇飲過水啊，再過1個鐘會死亡噶。佢而家喺地鐵度，可唔可以飲？唔得，即刻要監生，喝死你！你點睇？
又鑊鏟撩翻出嚟啲藥啦，即係如果棘喺喉嚨嗰啲人話黐線咩？呢啲嘅就係歪理啦，呢啲咁樣就係呢啲人唔啱噶啦，係嘛？假設有人中暑，啲人幫手去買水，咁又咪有冇事啊？買又冇事，飲我哋一開樽倒落去個口嗰下，咪犯咗法咯，就係咁咯。買啊冇嘢啊，唔係佢賺你錢啊嘛，係嘛？係嘛？冇事啊，你買係冇事嘅喎，佢冇話過唔俾你買水㗎，係嘛？唔係開咁多鋪做咩？係咪先？因為人體入邊有水分，咁個個人都要俾港鐵咁坐，唔關事。佢係計你個動作飲嗰下，你有水分，你帶水都冇問題㗎。你拎成啲水入去，嗰啲搬運嗰啲搬嗰啲成箱水落去都冇事㗎，係嘛？但係你一懟落口就犯法啫嘛，就係咁樣。朗口點解？你話呢個又好問題咯？朗口點解冇飲啊？含住喺口咯，咕碌咕碌咕碌咁樣。我咩為之飲啊？同我界定下飲呢個動作係咪要吞落肚？你我冇吞喎，sorry。嚴格食嘢喺度嚼咁樣，咁係咪啊？一路喺度嚼成個包喺個口度嚼，冇喎冇喎，我未吞落去就唔叫食喎，即係話佢睬你都傻啦，即刻照樣罰你錢啫。你係可以咁講，你而家好似我呢啲咁樣都話口若懸河冇用啊，話知你啊，即刻撻你鎖你係嘛？個 call 差佬一見到你不合作，第一時間 call 警察，跟住警察就肯定係幫佢啦，唔通幫你啊？做咩無啦啦？佢話除非你係律師啊，你就可以啦。唔好意思，我係律師嚟嘅，好似 Miss Mo 咁，你就可以話我係律師嚟嘅，我話 port 你㗎。你又話根據咩條例啊？咁打官司咯，你啊即刻打官司咯。好啊好啊，咁啊有啲機會。如果你係一介普通市民呢，你喺度同佢講呢啲喺度嘰嘰格格係冇用嘅，佢唔會聽㗎。先生，佢個機械人咁樣，先生你而家犯咗條例嚇，唔該攞身份證出嚟，係咁啊，即刻摘你命，即係趕你走啦，第一時間嚇，一定係咁樣嘅。知唔知？叫佢咩 off？ 你點咁啊？你唔係律師，你點可以叫人 off 啊？係嘛？跟住呢，仲有單新聞係講啲咩呢？跟住呢，就今日呢，就有啲研究，呢，就講呢唔同嗰啲創作人呢，即係古代啊，即係佢去到有啲咩畢加索啊、貝多芬啊、卡夫卡，即係有啲音樂家，有啲哲學家。有啲係小説作家，有啲係畫家，咁呢，就即係記錄有個人呢，就負責統計呢佢哋嗰啲每日嘅作息時間啊，做嘢嘅時間啊，玩嘅時間啊，同埋呢做運動嘅時間咁嘅。咁呢，佢有個圖表咁樣嘅，就好清晰嘅，你就可以睇到呢，就佢邊啲人呢，就係可能朝早先至瞓覺或者點嘅，咁呢，就歸類咗落嚟呢，即係我立過晒啦，就基本上呢，大部分人呢都係算係正常嘅，都係夜晚當10點零咁樣，9點零10點呢就瞓覺，大部分都係正常嘅，11、2點到啦，係嘛都有嘅。即係都係夜晚瞓啦，即係未至於話真係超即係通頂，即係咪奇人異事啊？呢啲創作人成日聽人哋講創作人啊通頂啊咁咧，佢哋又都即係大部分咧都係正常嘅，唯獨是咧有啲人咧就超特別嘅，有4、5個到啦。咁咧就第一個咧，我最有印象即係咩卡夫卡咧就黐孖筋嘅，即係夜晚就唔瞓嘅，即係佢分2轉覺瞓，唔知晏晝唔知2點啊，唔知2、3點咁樣瞓，跟住咧瞓一陣啦，唔知瞓到6點啊，定唔知瞓6個鐘定我唔係好肯定啊，就瞓一陣啦，瞓到6點啦，瞓到6點到啦，跟住咧就開始做嘢，跟住就開始起身做一陣嘢啦，就唔知創作啦，跟住就開始做啲嘢。跟住夜晚咧又瞓一陣嘅，之後唔知好似7、8點到啦，之後又瞓一陣咁樣啦，好似係咁樣，我唔肯定啊，
總之佢係分兩覺咁樣瞓咧，跟住咧就喺度咁樣做嘢啦，佢就係咁樣啦。跟住有啲人咧就係完全咧就唔做運動嘅，有啲人係完全唔做運動嘅。有個鬼佬，有個美國佬，唔知咩 Styron 定咩畢加索嗰啲咧，佢都係完全唔做運動嘅，佢係完全唔會有任何運動嘅。佢咧就成日咧就喺度，大部分咧呢個美國佬 Styron 咧就好仲癲。佢咧除咗唔做運動之外咧，成日咧大部分時間咧都喺度玩樂嘅，喺度做啲 leisure 嗰啲活動嘅。佢咧做啲 leisure 嗰啲活動，即係咩消遣啊，喺度玩啊、飲食啊咁樣啦。跟住佢真正創作咧就成日咧大概得唔知2-3粒鐘到啊，係咁多。即係平時咧就懶到出閘喺度狂玩啊、成啊咁樣啦。咁呢個 Styron 咧就係朝早先瞓，就係典型嗰啲就係日夜顛倒嗰啲人咯，就係唔會乖乖地夜晚咩早睡早起啊，呢啲就永遠喺佢身上咧就見唔到啊。好嚟啦，畢加索都係呢啲夜瞓嗰啲人嚟嘅，即係都係唔知又係咩2-3點啊嗰啲咁樣喺度開始瞓啦，就又係畢加索又係唔做咩 exercise， 唔會做運動，有啲人係唔會點做運動。但係畢加索嗰個創作嘅時間就會多過呢個咩 Styron 咯，呢個美國佬嗰啲咯。莫扎特就瞓唔知極少覺，唔知咩瞓唔知4粒鐘到嗰啲咁樣咯，就係極少嘅，好勤力定咩？所以莫扎特唔知係咪瞓太少，所以早死，你知唔知？莫扎特好似唔知極後生啊，即係雖然係音樂神童，唔知幾歲啊已經識彈鋼琴啊作曲，但係咧就極早瓜老襯，唔知係咪就係取得太盡咯，成日唔瞓覺，結果又好早啊瓜老襯啦。Styron 咧，好似到而家都未死啊！即係可能就我唔肯定啊，唔記得啦。總之咧，你可以調查下佢咧，就可能就係因為佢成日咁樣喺度玩啊、玩樂啊，跟住咧就咁長命百歲咯，唔使點又唔係點做嘢，一日淨係做2-3個鐘嘢，所以咧就好即係好好啦，就係咁樣啊！你可以留意下。即係呢一啲咯，即係你會以為話會唔會嗰啲創作人休息時間係點？其實我就覺得佢話咩靈感啊，佢哋喺度講話咩時間先係最有靈感啊，可以激活到你個腦啊嗰啲。你可以講達文西，佢都有咩達文西睡眠法啦，唔知話咩每次就瞓15分鐘咁樣嘛，好似有咩3-4個鐘啊瞓15分鐘，分幾次咁瞓啊嘛，好似係咁樣。即係每個你見到呢啲特別勁嗰啲天才嗰啲，有時佢哋都有獨特嘅自己嘅即係作息時間啊，特別時間表咯。好似拿破崙都好黐線，我都有聽過拿破崙話一日淨係瞓，又係瞓唔知幾多分鐘，唔鬼記得，都係癲癲地，唔知類似，好似係咁樣嘅。同達文西差唔多，達文西都係瞓極少時間，達文西好似又係瞓2個鐘定咩，夾埋，佢話係咁樣係最好。之前有啲好多人喺度研究呢個達文西睡眠法係真定假，有啲人就話咩冇可能，有啲人咧就話咩佢話咩，因為佢話咩睡眠咧就有分咩即係佢有咁嘅睡眠周期嘅。佢話正常咧就咩，如果你瞓咧想有充足嘅休息咧，就一個睡眠周期最少要唔知幾多40分鐘定乜鬼嘢嘅，即係佢係要經過咗呢個大腦咧先至會真正休息。咁但係達文西就係唔係嘅，佢就話咩瞓覺類似啊，瞓一瞓已經係充咗電，其餘都係多餘定乜鬼嘢，類似啊咁樣啦。跟住佢話咁樣，同埋佢話咩人瞓覺，你啱啱起身嗰陣時咪好似咩頓地，佢就係因為瞓太耐。佢話如果你瞓少睡嘅，就可以保持清醒嗰啲咁樣咯，係嘛？因為拿破崙唔瞓覺，所以咁矮。即係佢冇發育定咩，所以咁矮，而家都有咁嘅可能性嘅。你咁講嘅話，因為有啲人話人點解會長高呢？就全部就喺嗰個睡眠嘅時候先會長。即係你唔會喺度，咦？點解而家行一路高咗1cm嘅？唔會嘅，佢就係
人喺瞓覺嘅時候先至會高啊，咩生長激素嗰啲嘢喺度加啊嘛，係嘛？但係黃狗都係唔係點瞓嘅，黃狗我相信都係成日打online game。喺以前佢黃狗勁高我，你知唔知啊？黃狗高我半個頭喎，而家日日食啲垃圾食品，睇住佢大，日日食杯麵。薯片喺屋企飲檸檬茶咁樣，類似係咁樣啦。啊冇啊，即係就又勁高，又都好健康，係快有嗰陣時後生有啲暗瘡咁樣咯，即係因為夜瞓定點，但係佢都好高，身材都好健碩。講真，佢嘅身材好標準，大隻好多，係嘛？好。瘦瘦地啦，唔可以話真係大隻啦。黃狗係鋼條型嗰啲咯，係你見到有肌肉嘅，即係你唔會見到瘦骨嶙峋咁樣咯。係，總之佢係 O K，佢身材係都有少少胸肌啊咁樣。你唔可以話佢好健碩，但係佢都係健康嘅，睇佢骨架啊姿態靚。哇！黐線好，睇下點啊？紅牌啦，呢啲抵紅啦，講真，係嘛？睇你點啊？照落去可惜啊，係嘛？又話咩啊？咩黃狗食咗呢啲垃圾食品，如果唔係呢，就阿凡達嗰啲咁高啊！即係你意思係佢如果唔食，可能就仲高大啊！即係如果佢唔夜瞓都有咁嘅可能嘅。即係如果佢健健康康嘅話，可能啊仲好，係嘛？我講到黃狗好完美，黃狗都 OK 啊，有智力，有身形都算係咁樣噶啦。夫復何求，係嘛？都算幾好。咩？我咪排骨嘅，我係呢啲係精煉嘅鋼條咯，更加精煉寶劍型嘅身材，嗰啲一支嗰啲咩啊？嗰啲越王勾踐劍嗰啲咁樣咯，細支但係鋒利無比。咩俾人砸咩一出即係幾千年都一樣係咁鋒利啊！俾人咬彎咗把劍都一嘢都係有記憶金屬，照樣啊可以彈翻直呢啲咯。我會稱為呢啲一般人只能夠去到鋼條型，嗰個李小龍呢啲都係只能夠去到鋼條型嘅身材。我呢啲叫寶劍型，就係一支幼地嘅寶劍，但係一樣係無堅不摧。而且你點拗都拗唔爛，呢隻就叫做寶劍型，明唔明？知唔知道啊？咁總之就係咁啦，即係唔同嘅人呢，作息時間呢有唔同咯，就係講呢啲咯，即係每個呢啲創作人通常會有自己個生活嗰個質素，即係佢自己要有一個條件啦，中意點樣安排，通常係同正常人唔同嘅。哎呀！咁啊就係咁樣咯，你可以自己，如果你想成為一個英雄或者創作人，你都應該要對自己嗰個時間表有啲要求啦。咁佢呢就冇講話佢哋係咪真係日日呢就真係跟足呢個時間表啊？我唔知佢可能係做一啲 research 籠統咁大概講呢，就冇講話佢哋會唔會話啊今日就咁樣，聽日就咁樣啊，隨亂嚟嘅又冇講到咯。咁呢啲就唔知啊，可能有啲人佢今日就完全呢個月就咁樣呢日頭瞓，咁啊下個月就正常瞓，就冇講嘅，就係一個粗略咁樣嘅統計啦，係嘛？好嚟啦，斬埋去睇下點啊！我識啊，仲有冇機會啊？爭少少啊！再鋒利嘅刀都會有生鏽一日，嗰啲咪唔係寶刀咯，我呢把寶劍啊，大佬，梗係唔同啦。咁跟住呢，仲有單新聞係講啲咩呢？就講呢，之前呢有一個，之前呢咪喺度講咩元水嘅，你知唔知有個議員呢就黐線嘅，大家知道啦，
飲完水咧就肯定唔好噶啦，即係冇人會話咩即係想飲完水嘅，即係基本上係好正常嘅嘢啦。但係有個議員咧就講咧唔係喎，咩要考慮咧諗下咩適量咁吸入咧原水咧會唔會咧有延年益壽嘅作用，即係會唔會有促進健康嘅影響啊？咁樣佢就話咩，即係所以佢話原水係咪唔好咧？佢話咩要雙抗。咁呢啲咧就係黐線嘅，即係話即係呢啲係低能嘅，即係講呢啲嘢。坦白講，真係冇腦啊！我即係適量咁咩吸入，即係你會唔會例如毒品、毒砒霜咁樣適量咁入砒霜會唔會啊？應該咁講，想揾啲好啲嘅砒霜，有時候好似有啲有藥用價值嘅，可以有啲中藥可以用到。應該用一個咩呢？生艾啊，好嘛？生艾一定死啊！適量咁吸入生艾會唔會有延年益壽嘅作用啊？咁樣仲有啊，其實我啱啱諗緊，其實砒霜你都係有病嘅人先用啦，你唔係話普通人食砒霜啊，肯定係黐孖筋，好人好者無端端走去懟砒霜咩 shot 嘅，即係你都係有某啲病咁，嗰啲中醫先至會好少量、極微量咁樣注入。你用生艾呢個比例即係比喻係最好嘅，適量咁食用生艾，會唔會有延年益壽嘅作用？唔會啊！你就答佢呢啲嘢肯定就係有害嘅，唔會有咩着數。食少少生艾已經嗰啲足以令你致命嘅，變白痴，即刻神經毒藥，肯定冇用。唔知點解可以講呢啲咁嘅説話，我都好奇怪。即係作為一個稍為有腦嘅人士，都唔應該講呢啲啊！好嚟啦，我識啊，冇辦法射啊！又話砒霜同生艾有咩分別？生艾一定死咯，生艾食極少你已經死，砒霜就有機會，我唔肯定啦。但係砒霜之前有研究係攞嚟醫血癌定咩，係有某啲藥用價值嘅。砒霜用喺適當嘅地方係有藥療嘅，唔係完全廢啊。生艾就死嘅，即係百害無一利，就可以好肯定咁樣同你講，人類係唔適合，即係好似咩嗰啲咩重金屬，你懟落你身體一定係死嘅，咩水銀，你拍一粒就即刻瓜老襯、變白痴啊之類。喂呀，係嘛？適量咁吸輻射可以變神奇四俠喎，呢啲係黐線啊！總之係肯定係唔好，即係呢條友佢講嘅嘢就係。佢係類似又係嗰啲死雞撐飯蓋嗰啲咁嘅説話咯，總之就係咁啦。呢啲你又仲喺度同佢兜呢啲就肯定係唔使理嘅。佢呢啲嘢你一聽就知道冇可能佢翁高嗰啲啊，係嘛？唔係喎，係喎，真係翁高喎，大佬。佢一嘢吸得幾靚呢下，撞埋嚟。又話咩啊？食咩會高？食咩會高我都唔知喎。又均衡飲食咯，冇話食特別一樣嘢會高。如果係啊，個個人爭住食啦嚇。最緊要均衡飲食。有啲人話飲多啲牛奶定咩啊嘛？咩蛋白質其實係長肌肉嘅。